大家好，我素瑩啦，我今日就教大家整呢個咁靚嘅雪花剪紙嘅。咁咧材料咧就有一張紙啦，咩紙都得嘅，不過就係一定要係正方形嘅啦，長方形都得，不過就要多個步驟嘅。仲有一支筆啦，咩筆都得，仲有一把鉸剪嘅。咁咧長方形紙都得嘅，不過就係多個步驟啦，啱啱已經講過啦。就係從呢個角接到呢個角，咁樣接啦，要對得好齊。咁樣接完之後呢，就要剪咗呢個長方形嘅多餘部分嘅。由於時間關係啦，我已經剪好咗㗎啦。咁樣就係呢度啦。雖然有啲巢啦，不過唔緊要。就係呢張紙啦，已經剪好一個正方形嘅啦。咁啦，之後呢，就要去接成一個三角形嘅。係啊，三角形啦。之後呢，就要將呢個角接一個地方啦，要上邊咁樣等佢變成一個形狀。係隨便呢個地方唔啱再接過。好啦，就咁啦，隨便啦。咁樣之後呢，再一定要係呢個形狀接完之後，咁樣之後呢，就要咁樣對接多次嘅，睇下係唔係呢個形狀。好幸運，我今次接啱咗。呢個地方呢，唔係因為我渣，係因為呢個地方真係要對好多次先得嘅。咁樣係咪呢個形啦？喺呢個形咁就啱噶啦。咁呢個地方呢個口啦，就要對去呢邊嘅，呢邊嘅。唔係嘅話呢，你剪出嚟就會爛噶啦。之後呢，就要畫嘅，攞起你嗰支筆，咁樣啦，畫呢個圖形，跟住就剪咗佢嘅，咁樣啦，咁樣啦，我畫好再俾你哋睇啦。就係咁樣，都係嗰句啦。由於時間關係，我都係已經剪好咗噶啦。就係沿住呢啲線咁樣剪咁樣剪嘅，已經剪好咗噶啦。完成圖都係同呢個一樣噶啦。呢個咁攤開佢啦，咁你哋等陣啦。咁樣啦，呢度仲有啲未攤開，完全攤開。咁完成就係咁啦。咁今日就拍到呢度啦，多謝。可唔可以俾個 like 我呢？